零首期月供900蚊，唔好講你啊，我都唔信啊！嗱，今日呢套單位好多嘢送，3萬蚊首期，月供3000零蚊，上車睇格局。嗱，我哋先睇下佢嘅景觀先，露台望出嚟呢一個湖景，你中唔中意呢個社區環境？呢套單位呢，就900零尺呢，咁就可以做到3個房間、2個衞生間俾我哋嘅。今日超多嘢送，你凡係見到呢度貼住個送字嘅空調、洗衣機、窗簾、電視、梳化呢啲嘢全部送晒俾你，廚房入邊所有嘅嘢都係已經全部送晒㗎啦，你直接拎包入住，咩都唔使買啦。我哋再參觀埋佢啲房間先。嗱，洗手間喺呢一邊啦，喺呢度樓下仲有業主巴士直達翻到去港珠澳大橋，仲可以翻到太子、荃灣、尖沙咀嘅地方，僅需要個零鐘嘅時間，就係咪好方便呢？佢樓下所有嘅商業配套已經全部成熟開好晒㗎啦。嗱，呢個我哋主人房見到未？我哋做埋個套廁，全部都送晒俾你，衣櫃、空調、窗簾全部都係送嘅。今日呢套單位3萬蚊首期，月供3000零蚊，上車。有興趣嘅朋友 call 我。